即係仲有成8-9個圈啊，即係有排捱㗎，並唔係話咁快到尾。你知道賽車呢樣嘢雖然係帶咗出嚟，但係未睇到尾啊，都唔知發生咩事，因為隨時有機會爆胎啊，或者意外啊、機件故障啊，或者甚至嗰啲胎咧會磨損得太緊要，令到嗰啲膠咧冇晒呢個貼地能力，咁於是就俾後邊嗰啲追到㗎啦。因為而家咧帶頭位嘅拜勞咧，只係比第3位置嘅舒尼達咧，只係快咗17.72秒嘅啫。咁啊，當然計數嚟講咧，就仲有8個圈嘅比賽咧，計數每個圈咧就要追咧就2秒幾3秒咧就機會唔大。但係如果佢嘅車有任何意外嘅話，例如佢要換胎入修理站嘅話，佢修理站入去換胎出嚟咧，大概係唔見咗40秒或甚至50秒嘅時間。咁咧就肯定咧就會係失咗個頭位嘅，咁所以任何機會都會發生嘅。係啊，我相信啲車如果入親修理站咧，差唔多已經可以打包翻屋企㗎啦，因為佢哋大家都係好貼啊。雖然我哋見到即係拉遠咗少少，但係喺一般嘅賽事嚟講啦，即係呢個已經叫做係爭持得好激烈、好貼下㗎啦，追得。咁如果佢哋真係換胎嘅話，其實好簡單㗎。以前啲 A 組賽嚟嗰啲賽車咧，就有4條咧就嗰啲捽咁樣嘅，一插啲壓縮器入去咧，嗰4條捽咧就會頂住個地下咧，即刻就會換到胎。係啦，嗰個咧就叫做氣 jack 啊，咁就個方便實用嘅。只要個 jack 本身就孭咗一架車燒焊咗落去嘅，用梯做嘅，咁一泵氣就可以成架車升起。咁而呢啲碌啊，你見佢咁大個啦，佢唔係靠4口螺絲嚟上住嘅，佢係靠個碌中間一口叫做 center lock 嘅螺絲，好大粒嘅絲帽，就講成6-7寸直徑嘅，咁就一口螺絲就逼住成個碌，一鬆呢口螺絲啊，成個碌可以甩出嚟嘅，所以換胎咧只需要係10零秒鐘嘅事情。嗱，我哋睇翻 Schneider 啦，咁啊睇下追唔追到前邊而家啱過熒光幕呢個 Winkel。係做咩時間先？嗱 ，Schneider 啱啱做咗2分29秒73，最快㗎！哇，好快嘅圈速喎！因為2分29秒73咧，已經比佢頭先啊2分30秒幾嘅時間咧就快咗0點幾秒啦。係啊，唔怪得知咧，阿 Valley 喺後邊已經俾佢拋離咗少少啊！冇錯啦，因為咧華域基利頭先做出嘅時間咧就2分31，哇！睇咩到啊？頭先爭啲揩埋欄，可能已經揩到都唔出奇㗎，因為呢啲車咧佢哋用得好盡條路面嘅，即係有陣時嘅車咧多過咗少少就真係揩到㗎啦，即係直情揩到翻嚟啦。我哋睇翻啲車咧，兩邊車身咧直情冚唪唥都花痕滿布㗎，呢啲純粹係即係嗰個車手嘅技術同埋配合架車嘅控制上嘅準確性先係做到呢種咁嘅境界嘅。嗱，我哋見到咧頭先咧就係呢一個舒尼達嘅車咧，響佢左手邊咧有個紅色嘅嘢突咗出嚟咧，千祈唔好以為佢隻手係斬咗出嚟啊！咁其實係一條氣喉嚟嘅，咁啊引啲氣咧入去咧就冷卻入邊個車廂嘅。上邊啊，而家上山呢段咧窄嘅，又爬唔到頭，但係咧由於佢哋而家冇啲咩慢車阻住咧，咁相信咧都係大家盡量利用呢度嚟做時間嘅。頭先我哋見到個寶馬咧好貼條欄啊，相信嗰個就係 Winkel 嚟㗎啦。咁佢知道後邊已經咧就追得佢好貼下㗎啦，咁有可能咧喺賽完之前咧就會追到爬頭，咁所以咧佢哋肯定而家大家都係搏緊命㗎啦。好啦，咁啊比賽仲有8個圈，咁我哋唞一唞啊，聽聽客戶嘅話先。開台大直路，咁啊領先嚟啦，就係拜路同埋溫哥，第3位置咧就係銀色車嘅咧就係舒尼達，第4位置係華域基利。咦，見到長谷傑昌宏有事喎！慢慢行啊，有事啊！佢已經落後咗個圈，因為以佢嘅圈速冇理由落後咁多。佢頭先嗰個圈咧，哇，成3分幾鐘啊，相信已經有問題啦。哇，係啦，出咗可能副 engine啊等等或者咩有事啊，咁我而家咧，我諗行埋呢個圈都可能要埋 pit 退出比賽，哎呀，撞埋，哇！呢個 Schneider 又係同一地方啊！哇，今次4架 Benz 嚟撞咗3架，哇！呢個已經肯定要退出比賽啦！哇，已經啲胎都俾佢撞到飛晒出嚟。10號車嘅舒尼達，咁啊其實頭先咧舒尼達已經逼到佢前面3